各位觀眾同埋朋友，你哋好，我係 Martin 甄文達 Yan Cake Cook 嘅主持人甄文達，歡迎嚟到我嘅健康廚房。今日咧我同大家解釋下咧，你知全世界咧每一個文化每個國家咧都有咧雞湯嘅心靈雞湯，但係大部分咧都係咧淨係雞同埋啲水煮出嚟嘅雞湯。我哋中國咧5000年嗰啲人嗰啲師傅同埋嗰啲中藥師啲智慧我哋咧唔單止咧用雞，我哋咧仲用好多咧唔同嗰啲咧新鮮嘅藥材喎。嗱，如果你去到咧好多餐館咧，佢如果係有雞湯咧，或者特別嘅藥材湯咧，一定咧用竹絲雞嘅喎，因為竹絲雞咧黑皮嘅，同埋呢啲毛咧就白色嘅。嗱，點解咧？嗰啲師傅同埋嗰啲中藥師咧話點解喜歡食要用呢個竹絲雞咧因為咧佢咧對你嘅血液嘅補充你嘅血液，去均衡你嘅血液咧，去保護你嘅血液咧，好有幫助。同埋咧有陣時攰啊嘛試下竹絲雞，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去平衡你嗰個陰陽啊。有陣時咧熱，有陣時咧好涼呢個咧好啦，啱啱咧 balance 嗰個涼喎，所以咧有好處喎。仲有一樣嘢咧，就令到你個身體咧同個心情咧慢慢咧寧靜落嚟calm your body， 冇咁緊張。我首先咧個雞胸肉咧，我首先攞把刀咧界一界佢喺度咁一界佢，因為容易入味啲咁然後跟住嚟咧，我就攞咧些少豉油嚟咧變下色，然後咧我想煎我個好特別嗰個做法首先攞啲豉油，呢啲小鹽嘅豉油，我咧搽一搽佢。呢個好特別嘅我做法你喺屋企可以做得到嘅。跟住嚟咧，我就煎一煎佢喎，唔使用咁多油嘅，幾滴油就得㗎啦幾滴油，我用咧avocado啲牛油果啲油幾滴嘅啫半茶羹然後咧為咗安全起見咧，我咧仲有一樣咧，我就用一個唔黐底嘅不粘鑊少少油，好少油啫好少油嘅啫。咁然後咧，我煎一煎佢，我然後先加啲湯落去，咁就好特別啦。因為香香地咧，我煎香佢，又有些啲顏色，睇到啦。哇！你睇下夠晒猛火你睇下哇！俾你睇下。俾你睇下啦，幾得意係嘛煎香佢，即係啱金黃色，好特別過呢個菜你睇下你睇下幾得意唔好太多太大火，啱好就得啦咁然後咧，你睇下啲藥材大家睇下睇啲藥材由得你。睇下咧春夏秋冬啦，春夏秋冬咧，如果你問嗰啲中藥嗰啲醫師咧，佢就話咧春天我食乜，入夏食乜，入秋食乜，入冬食乜，係嘛？一定好清楚嘅。你睇下第一呢個人參，呢個當歸American ginseng 當歸 it's good for women。呢度北芪。黨參、紅棗、蜜棗，呢個咧就係咧好特別嘅呢個咧就係咧呢個咧果皮陳皮同埋呢個咧羅漢果呢度咧仲有咧北菇，仲有咧我有啲咧白果然後咧龍眼呢個咧蓮子乾蓮子。所有咧都係藥用嘅喎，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咧，其實咧好多咧藥食同源，即係咧啲食材又係藥咧又可以攞嚟當食材，係嘛？咁咧我咧再舉個例俾你睇下呢度呢個咧喺市面上買得到嘅，呢個咧就咧雪耳
雪耳梨乾，即係咧嗰啲梨乾，即係話咧啲pear 嗰啲梨啊，乾咗個梨，同埋咧潤肺湯，呢個潤肺嘅嚇，俾你睇下入邊啲咩嚇。This is good for your lung, nourishing your lung。你睇下啦 ，Snow fungus 呢個咧雪梨、蜜棗，同埋咧呢個咧南北杏，你睇下啦，乜都齊晒，俾你睇下。呢個咧就潤肺嘅 ，it's good for your lung。Sometimes when you have problem with your, when you breathe, you have problem. This is good for you. OK 呢一個咧，我哋放咩喺度咧？我放蜜棗 ，OK， 等佢甜甜地啊嘛。紅棗冇咗核嘅啲紅棗喎，冇核嘅紅棗。然後咧，我咧當啲咧黨參啦。嗱呢個黨參喺呢度，呢個咧就當歸咧切片，我切片咧我放埋落去。然後咧你又中意咧放少北菇放埋喺度。然後咧我咧放一啲白果，由得你放其實，OK。然後咧嗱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係羅漢果，我整咗俾你睇下。羅漢果咧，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咧潤肺喎，又係嘛？你睇下入邊係咁樣嘅，我點樣開俾你聽下嚇？呢個羅漢果係咁樣嘅羅漢果咧。有好處喎，羅漢果呢有時咧潤肺啊嘛，有羅漢果，同埋呢有時你咳有羅漢果茶啊嘛，係嘛？如果你係話想得意啲咧，甜啲咧，我加些少洋葱我加些少呢啲細細地嗰啲雞髀仔菇咁放埋落去你睇下啦，呢個咧係我屋企有嘅番茄仔，因為咧番茄有好處嘛，我放埋落去，即係咧其實煮嘢咧你自己咧舉一反三，你中意點就點，冇乜所謂嘅。我放多兩粒嗰啲北菇落去，跟住嚟咧我就冚住佢。等佢咧一滾咗之後咧，即刻放慢火，同埋有興趣咧放些少薑喺度嚇。佢哋咧曾經研究過我同講過咧，如果你飲啲燉湯，用好低嘅溫度，大概100度咁上下啦，100度攝氏即係212度華氏啊。如果你煮3-4個鐘頭咧，所有嗰啲蛋白質咧，嗰啲分子啲 molecule 咧就好容易消化嘅喎。如果你煮得1個鐘頭咧，冇咁容易消化。所以咧幾千年來咧，嗰啲中國嗰啲師傅同埋中國嗰啲中醫咧都好有智慧即係話咧用慢火煮。所以而家咧好多人好興 slow cooking 啊嘛，慢慢煮。你 prime rib 都係㗎，要125度華氏。一煮10個鐘頭、12個鐘頭，煮出嚟哇啱好係嘛？然後好 juicy 又好又嫩又好食。所以咧做煮最緊要咧就係溫度、時間嘅控制係嘛嗱 ，time and temperature control， 同埋咧成日得食多啲蒜頭、食多啲薑，兩樣咧都有好處嘅喎。所以咧我哋中國人日本人同埋用好多薑嘅，食好多薑嘅。所以咧飲薑茶有陣時喉嚨痛唔係幾舒服，飲薑茶。嗱你住到咁上下咧，我再俾你聽下啦。你睇，我聞到嗰啲藥材香味喺度好慢火。我另外呢個咧先睇得到先。你睇下我哋屋企咧一定要食健康嘢嘅，食好多番茄，食好多咧秋葵，同埋咧
好多唔同嘅水果嚇，好多唔同嘅水果。嗱，有啲喺花園，我哋花園種嘅嚇。咁然後咧就開始上台啦嚇。做好之後咧，咁我哋就大功告成啦嚇。你睇下嗱，杞子、番茄。你睇下，咁搞掂。有紅棗，同埋咧俾多幾粒杞子喺度先，浸好嘅杞子。嗱，你睇下嗱，呢啲咧係健康嘅食品，呢度咧齊晒。今日咧，同埋咧鼓勵你哋嘅各位咧，翻到屋企啦，有興趣咧，將呢個芫茜喺屋企種出嚟嘅芫茜放喺度，然後咧啲葱花，等佢哋靚仔啲咁多嚇。啲葱花，啲葱花嗱，咁樣咧就夠晒啦，又好睇又好食。希望咧各位屋企咧翻到屋企咧煮你自己嘅屋企嘅心靈雞湯，俾你啲親人同埋啲朋友去分享。今日咧，我哋做呢個啦。每個國家咧都有心靈雞湯嘅，每個文化每個國家都有嘅。但係呢個咧係幾千年來中國嗰啲中藥同埋啲中廚嗰啲廚師嗰啲智慧積累喺呢個中藥嘅心靈雞湯。